慳字嘅意思我幾廿年前已經知，慳一個字就係慳呢一個字，其實慳有極深層意義，唯有一齊做先至有意思。慳啲嘅你哋會救得翻你哋，係有任務有義務嘅道理，用得嚟慳慳地，全一地球就快頂唔嚟。北極冰層幾時所剩無幾，係咪水浸眼眉？就要睇你自慳任務。秋風起唔一定係食臘味嘅，亦都可以係燒嘢食。嗱，無論你係一家大細定係3、5知己，燒嘢食都係其中一個首選活動啊。不過為咗方便，通常燒烤所用嘅紙杯碟啊、膠袋啊、紙包飲品啊，通通都係用完即棄，非常浪費啊。所以我盧冠廷今次聯同地球之友嘅歐詠子一齊去睇下有冇辦法解決呢啲問題。我諗好多家庭咧，即係去燒嘢食，朋友都係啦。所有嘢大部分都係超級市場嘅手購，咁連咧本身屋企可能用開有叉用㗎，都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去燒嘢食嘅時候咧，都會買啲即棄嘅餐具。哇，實在太誇張啦！我哋去睇睇第2台先。其實大家都比較懶，都唔中意收翻啲工具翻屋企，所以冚唪唥都即棄嗰啲。係啦，因此可能就忽略咗環保啦。唉，又有咩辦法啦？呢度雖然係政府場地，但係搵勻全個場啊，連一個分類回收桶都冇。嗱，除咗好似呢個阿姐咁識得用洗衣粉個桶去洗下嘢，或者醃下雞翼，其他嘅垃圾全部去晒堆填啊！嗱，要燒嘢食又要少啲垃圾，其實嗰個難度都幾高嘅。咁啊，今集嘅自慳任務咧，我哋實行大胃挑戰歌利亞，俾班小學生同啲大專生對決，睇下可唔可以擦出火花，揾出環保燒烤嘅新招數。接受挑戰嘅分別係攞過好多環保獎項嘅天水圍天主教小學。我哋一定要食晒啲食物去喎，咁啊唔會浪費啦，係咪先？執樹枝叉雞翼。係。我哋嘅巨人哥利亞係唔少人都做過童軍，好識得廢物再用嘅專業進修學院沙田分校嘅大專生。今次嘅環保大鬥法，我同歐詠子已經諗咗10個環保錦囊。嗱，班學生到時如果講得出1個就有10分，總分就100。如果佢哋能夠額外諗到一啲我哋諗唔到嘅絕世環保好橋，我哋亦都會另外俾分佢嘅。好快就做到比賽啦！對手大學生，驚唔驚？少少啦，我驚我哋真係輸俾小學生。兩組都話好驚，都唔知真定假。嗱，我哋2班人馬都到齊啦！啊，今次咧我哋要預備5至6個人嘅燒烤，睇下點樣可以環保啲。嗱，小朋友，你咁細粒，讀書又少，你點樣贏啲哥哥姐姐先？我哋人仔細細，但係都好有諗頭㗎喎。係啊係啊係啊！哇，大專生們，嗱，小學生好有志氣，咁你哋有啲咩對策咧？我哋用咗3日3夜諗咗成個計劃，實贏你哋啊！你唔使咁緊張，玩啫嘛。好啦，行啦！呢個又有粟米㗎，呢隻係咪本地冇化學肥料喎？呢個產地中國㗎，呢個產中國，即係要話燒本地啊！喂，小朋友點解咧揀呢隻？我見頭先嗰度都好多有粟米賣，呢隻有機嘅。因為呢隻係本地有機粟米。點解一定要即係揀本地同埋又要有機咧？有咩原因？因為如果咧由外國運翻嚟嘅話咧，咁嗰啲交通工具咧就會排放出嗰啲二氧化碳啦，同埋嘥好多燃料嘅，所以咧就唔環保。哇，好厲害啊！佢哋竟然解釋咗好多大學生都未必認識嘅環保概念、食物里程啊！嗱，買食物要環保嘅話，最好就係揀本地出產啦。冇嘅話，產地越近啊，梗係越好啦，可以慳翻運輸用嘅燃料，同埋減少二氧化碳嘅排放。即使唔同你計係咪環保啦，嗱，食物梗係越近產地又越新鮮啦，食落都好味啲啦。哇！小學生咁精靈，識得唔近唔食。嗱，睇下讀多幾年書嘅大專生啦，佢哋好似冇乜方向喎。我仲走啊！燒烤用品喎，係喎。有肉喎，喂，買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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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肉啫嘛，使唔使咁興奮啊？其實生產肉類咧要花費好多土地同埋食水資源啦。不過佢哋最後都係因為嗰個發泡膠兜唔環保而選擇放棄啊。其實街市可以係咁，街市可以一隻隻揀落個盒度。好啦，咁我哋買醃定係唔醃啊？去到街市先諗。我打咗油鹽糖，不如自己醃啦。下一個目標就係碳啊！碳其實係極高濃度嘅木材啊，所以先至咁好燒。生產碳呢，自然會破壞樹林啦。不過呢，有啲叫環保碳，係由竹同埋蔗嘅殘餘部分製成嘅，相對嚟講係環保少少㗎。究竟呢隻係咪真係環保㗎？我諗佢擺得出嚟應該唔呃人。拎住包先啦，就係見到啲小學生買。係啦，如果啲小學生都冇買，咁我哋梗係唔買啦，係咪先？好。竟然跟小學生唔係啊嘛？佢哋買咗可樂。好，我哋行下第二個先，睇條奶先。蜜糖。買蜜糖送炭精，本來係有着數嘅，但係佢哋諗住用環保炭就唔使用炭精，會嘥嘢喎，點算呢？大多數都連住炭精嘅喎。意見啊？我諗你喺度買咗先好啲喎，因為冇蜜糖咁點啊？冇乜樂趣喎！你雖然環保都要有樂趣先得㗎嘛。我哋揾翻去啊，睇下佢哋買幾多包炭。佢哋好似唔用炭喎，佢哋咪燒樹葉咧。大專生買完，小學生都差唔多啦。支夠㗎，我哋買4支夠啦。擺翻入邊。哦，你哋諗晒㗎喎。夠燒㗎。我哋已經買完啦，咁多位。兩組似乎好留手喎。仲要買啲乜嘢？我哋而家仲要買嗰啲魚，即係雞扒、啲肉嗰啲。因為佢呢啲咧全部都有個發泡膠兜裝住，同埋有保鮮紙嘅。咁我哋又帶咗食物盒，咁不如去街市就叫佢直接擺落食物盒咁樣咯。嚟到街市咧，先至係佢哋嘅主戰場啊！班小學生一嚟到就二話不說，立即就拎晒啲膠盒出嚟，跑去凍肉鋪，逐件數住嚟買啊！幾多條話？24。喂，你6個係啊？我想出去買雞扒先啊！雞扒咯，而家點解唔買牛啊？因為牛喺養佢哋嗰啲間咧會釋出膠咯，第二養翻下同埋膠原。嗱，小學生真係有溫書㗎，養牛唔單止會排放好多二氧化碳，加速全球暖化，仲係好嘥水嘅添。原來生產一磅牛肉啊，就要用9463公升嘅水。呢個盒俾我稱咗先啊嘛，而家我擺上去咪計貴你咯。雞貴喎。唔會，我而家減翻俾你。咁如果你稱咧1蚊咯，啊！喂，原來呢個稱1蚊，但係佢而家唔計你。而家唔計你個盒啊！阿姐真係好人啦！睇翻大專生呢邊，原來佢哋都知道食菜係環保過食肉㗎。我諗小學生咧應該冇咁醒咧去揀咁多蔬菜，佢哋應該咧會揀啲加工食品啊、腸仔啊嗰啲，咁我哋就可能揀啲菜，咁就環保啲減碳生活咯。聽聞街市有機菜檔啊，不過我唔會提佢。有機菜冇落農藥，唔會污染土地資源，對身體都好啲。嗱，不過呢個有機菜檔就話生意始終係麻麻。但係生意點樣咧？好正，市民對有機咧個認識咧，始終都係有一知半解。咁就譬如佢哋對有機蔬菜而家市面有好多種啦，有啲係自己種嘅有機啦，貨仔嘅有機啦，進口有機啦，咁正規農場嘅有機啦，轉型中嘅有機啦，有機成分啦。阿靚女，我想散賣4隻雞蛋啊！散賣4隻雞蛋，唔使袋，唔使袋。但係呢隻泰國蛋嚟喎。一隻幾多個1隻？買啦，俾我啊，擺度啊。但係呢隻泰國蛋嚟。有冇本地蛋啊？我唔要泰國蛋啊。冇本地蛋㗎喎，蛋咯。咁唔使啦，唔該你。嗱，唔好睇小啲大專生啊！佢哋都知道買本地蛋咧，減少食物里程啊！啲蛋嘅產地越遠，運蛋用嘅燃油就越嚟越多，名副其實就嘥 gas。皇天不負有心人啦！嗱，終於俾佢哋喺呢檔就買到大陸蛋。
跟住就去買肉。嗱，阿姐竟然就喺個凍櫃就攞出咗嗰啲預先包裝好嘅肉，佢哋齊齊啊，梗係 say no 啦。所以最後呢，只係成交咗10隻雞翼啫。大專生頭先啦喺超市就冇買飲品，咁佢哋飲啲乜嘢呢？多謝俾我我哋而家咧買咗啲菊花咧，留翻落嚟，最後尾燒完嘢食啦。個爐仲有少少餘溫落嚟煲水，然之後沖嚟飲嘅，咁就比較健康少少啦。同埋唔使自己買啲樽裝嘢飲啊，嗰啲可樂啊，嗰啲嘥咗個樽啊咁樣。我哋嗰啲小學生諗唔到呢啲嘢嘅，我係贏緊嘅。究竟讀多幾年書嘅大專生係咪會贏？嗱，佢哋又開到幾多個環保錦囊？一陣翻嚟自慳任務。Yeah. 自慳任務。